好啦，下一行咧就係1 M 加，好啦就撳1啦。好啦，跟住呢個 M 加要小心啦。其實我哋部計數機咧係有 M 加呢個掣㗎。咁有啲同學好搞笑啊，佢見到呢個咧 program 呢度咧係寫住 M 加啦嚇，跟住咧佢就撳 alpha M 啦，跟住再撳加號嘅喎。嗱，咁 alpha M 再撳加號咧就同呢個 M 加完全唔同啦。呢個 M 加係一次過撳 M 加嘅，你撳 如果你撳 alpha M 再撳加咧，你會見到呢度斬下呢度咧，其實會分開咗兩個分開咗兩個㗎，見唔見到？事實上今次就唔係咁㗎，今次咧係直接撳 M 加，所以大家直接撳呢個 M 加就得㗎啦。一嚟就成個 M 加㗎啦，就唔會分開到啊！見唔見到？嗱，見到嗰個加號咧係唔會有閃下㗎，所以直接撳 M 加得唔得？咁呢個亦都係好多同學咧話自己入學啱晒㗎，但係原來就錯咗呢個，所以搞到 error 嘅原因之一嚇。好啦，跟住再撳翻冒號啦，跟住 alpha B 跟住等於，等於喺邊度有嘅咧嚇？亦都係撳 shift 3嘅。咁就 next page 嗱，見到2咧就等於啦。好啦，跟住0啦。好啦，嗱跟住嚟緊呢個符號咧，亦都係好多同學會搞錯嘅。呢個符號咧，你喺份 note 上面見到咧係等於加個大個箭嘴喺度啊。咁所以有啲同學真係會咁樣嘅喎，就係撳等於啦，撳等於啦，跟住咧再撳咧就係大箭嘴㗎，咁樣嘅，即係跟足佢嘅。咁其實又係唔啱嘅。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撳 shift 3 next page 直頭1呢個嚟㗎。唔係分開嘅，係呢個箭嘴嚟㗎呢個。咁希望大家留意翻啦嚇。OK， 你喺網上面留意到嗰啲計數機程式啦，通常咧用咗呢個符號代替呢個啊，所以好多同學入錯就亦都係呢個原因之一啊。OK， 好，跟住 go to 撳 shift 3就有㗎啦。next page 喺最後一個 page 就有啦。go to 撳1啦，跟住再撳2，好啦，跟住冇好啦。MB 咁 MB 咧今次就唔係一個掣嚟㗎，分開㗎，所以撳 alpha M， 跟住做 alpha B。咁樣，好啦，跟住呢個咧係長啲嘅減號，所以減，跟住你就點5啦。OK， 冇好啦，跟住去到下一行啦。好啦 ，fix 係點撳嘅咧嚇？嗱 ，fix 呢個掣咧又係有啲同學揾唔到啊。咁其實咧就係撳 Mo 呢個掣，撳到有 fix 為止，撳到有 fix 為止。嗱，見到啦，我撳到終於有 fix 啦。得唔得？過咗龍唔緊要，再繼續撳，佢會重複㗎，循環㗎。咁 fix 啦，撳1，跟住佢會問你0至9邊個，咁呢個係0啦，所以撳0啦 ，fix 0啦。跟住冒號啦，好啦 ，RND 喺邊咧 ？RND 咧就係撳 shift 跟住撳0嘅 RND， 你見到0啦。OK， 咁你出現咗 RND 啦。跟住再撳冒號啦。好，跟住就係 long 即係 normal 啊。咁其實咧就係撳 mo 呢個就係撳到有 normal 呢個字為止嘅。3，跟住問你1、2邊個咧？咁咪1嘅，照跟佢入得噶啦。撳冒號，好啦，跟住 MB alpha M alpha B 啦，唔等於撳 shift 3，跟住呢度有唔等於啦。等於嘅隔離就係唔等於嘅啦。OK， 好啦，跟住 answer 咧，你部機係直接有嘅呢個 answer 啦。好啦，撳咗 answer 之後咧，跟住咧就再撳呢個啦 ，shift 3同我頭先講嘅一樣就係1。好啦，跟住咧就 go to 1 shift 3，跟住 go to 1啦，跟住冇好。好啦，跟住去到下一行啦，剩翻2行嘅啫，忍耐下啦。shift 3，跟住係去到 next page LBL 啦，跟住咧就再撳2噶。記住要撳2啊，唔好漏咗啊！跟住咧冒號啦，跟住 alpha A， 跟住份數 ABC 呢個掣啦，跟住咧就再撳 alpha M， 好啦，跟住咧就箭嘴啦 ，shift 3、2，跟住輪到 A 啦，跟住冒號，好啦，跟住再輪到 M， 好啦，跟住咧就輪到 M 減啦，咁 M 減咧就係撳 shift M 加嘅。咁啊直接會出 M 減噶啦 ，OK， 好啦，跟住 shift 3，跟住4啦，跟住咧嗱呢個咧你見到呢個減號係短啲噶，所以今次要撳負啦，就唔係撳減啦，嗱減係長啲噶，咁啊負係短啲噶，跟住 alpha X， 跟住 answer， 跟住 shift 3、4，好啦，最後一行啦，就係 alpha Y， 跟住箭嘴 shift 3都係撳箭嘴，跟住 alpha X。好啦，跟住冇好，跟住咧 alpha D 等於 shift 3就有等於嘅啦，跟住就係0啦，跟住咧又係嗰個符號啦 ，shift 3呢個符號1，跟住咧就輪到 shift 3、2箭嘴 alpha D， 最後咧去翻呢個符號啦
1呢個啦，跟住 go to 都係要撳 Shift 3啊，所以咧撳入 program 咧要勁撳 Shift 3嘅，再撳1，跟住冒號，係啦 Alpha A， 好啦，咁就入晒㗎啦。咁下邊呢度咧撳mo 2，其實即係叫你即係話俾你聽係關閉嘅程式啫，所以要撳 mo 3次，將佢撳2咧，咁就完結嘅啦。咁其實咧唔使一定要撳 mo 2㗎，你撳到呢個 A 之後咧撳 on 咧出翻去就已經 OK 嘅，唔使一定要跟佢嘅。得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3650P 嗰部機咧就係咁樣入呢個 program 㗎啦。咁入完呢個 program 之後，我哋可以試下嘅。咁我可以用一個例子試下嘅。咁就攞呢個例子試下啦，就係 6x 2次減 20x 加16呢個例子啦。OK， 咁而家呢一個咧，我哋想將佢咧係因式分解㗎，做 factorization 㗎。OK， 拆括㗎噃。咁通常咧都係要用十字相乘咁 cross-product method 去做嘅。咁其實如果用我呢個 program 咧就唔使啦。咁我哋試一試啦。咁我頭先咧就將個 program 咧入咗喺 program 1嗰度啊。咁點樣 call 翻個 program 出嚟咧？咁大家咧只需要撳呢個 program PROG 呢個就係 com program 啦。咁佢熒光幕會顯示咧1、2、3、4問你任你用邊個㗎。咁我頭先入咗1度就撳1啦。好啦，咁一開波咧就問你 A 等於幾多？咁啊學咗呢課書同應該知咩叫 A 咁 A 咧就係二次詞表嘅數目字，咁所以6啦。跟住入咗6之後就撳 EXE。好啦，跟住問我哋 B 係幾多啦？咁 B 咧就係呢一個嘅-20㗎。嗱唔係20係-20，所以要入-20嘅。最後 C 咧就係16㗎。好啦，入完之後咧，佢就會彈啲嘢出嚟㗎啦。嗱咁 Form 4嘅同學咧就會明我呢一個係咩嚟㗎。嗱一撳完 program 之後出咗個2啦，咁其實 Form 4同學就會知道咧呢個2咧其實就係代表呢條式嘅 root 嚟嘅。OK， 譬如話呢條式咧係等於0嘅一條 quadratic 式嗰條二次方程式啦，咁最後尾要揾 x 係幾多啦？咁最後 x 就等於2嘅。好，另外呢個咧就係份數嚟㗎，係4/3，即係第二個 root 咧就係4/3啦。咁 Form 3嘅同學咧就而家唔知噏乜嘅，因為 Form 3同學係唔需要揾 root 嘅 ，Form 3同學只需要拆括嘅啫。所以我而家呢一個啱啱第一個 answer 同埋第二個 answer 咧，呢部 cal 撳出嚟個 program 第一個 answer 同第二個 answer 係廢嘅。Form 3同學係唔使理嘅 ，Form 4學生就要理啦。如果要揾 root 就係呢兩個。好啦，跟住輪到第三個答案咧就真係有用啦。第三個答案咧就係佢會幫我哋將個括弧裏邊嘅嘢咧係講晒俾我哋聽㗎。譬如1嚟就撳嗱，第三個答案就1啦。咁1咩意思咧？就係話第一個括弧前面呢個數咧就係1嚟嘅。咁1即係唔使寫啦，咁即係 x 嘅啫。所以寫翻 x 得㗎啦。好啦，再撳啦，就話俾你聽-2，咁即係話跟住呢個就係減2㗎啦。好啦，跟住再撳啦，佢就下一個就話俾你聽呢個係3。所以就撳3，跟住又翻個 x 啦。好啦，跟住咧就再撳就係-4，咁呢個就係-4㗎啦。最後冇完喎，唔好以為完咗啊！再撳，如果再有嘢嘅話咧，就係代表呢個數目字之前咧有 common factor 㗎，有個2㗎，所以呢個有個2嘅 common factor 喺度嘅。咁佢就會全部幫你拆晒㗎啦，得唔得 ？OK。咁如果先生係要計 step 分咧，最主要係呢度計 step 分嘅，所以呢個 program 咧係完全係唔會俾先生扣分嘅，大家只需要跟住咁樣入就得㗎啦。OK， 好啦，不過咁喎，有啲 Form 3嘅同學咧，佢要拆公式、要拆括弧嘅時候咧，佢唔單止有一個英文 x 嘅，可能仲有埋個 y 或者有埋第二啲英文喺度嘅。咁通常有埋第二個英文咧就會咁樣噶啦，呢個 y square 跟住有個 y 咁樣嘅，就會有兩個英文。咁同學就話：有兩個英文咁咪用唔到呢 program？ 唔係㗎，一樣用到。你係完全唔需要你啲英文，只需要你啲數目字得㗎啦。照入6、-20、16，跟住你拆完括弧之後咧，你呢度寫埋個 y 就得㗎啦。咁其他數字照抄，咁就可以拆到括弧㗎啦。除非本身條二次公式係拆唔到括弧，如果拆到括弧咧，呢個 program 係絕對可以用到嘅，所以你唔需要擔心㗎。OK， 呢個咧就係我建議咧，中3嘅同學至到甚至乎去到中6啊，有啲讀 Math and Stat 嘅同學咧，佢有時要拆翻開二次公式，但係佢已經唔記得晒啲嘢咁，所以呢個 program 其實對於所有即係中學嘅學生嚟講咧，都幾好用、幾有用嘅。咁你可以研究下，或者試多啲其他唔同嘅例子嘅。OK。